考古學家喺埃及嘅古廟之中，竟然發現遠古時期嘅直升機、潛水艇同埋飛船嘅圖案。究竟呢個係咪古埃及擁有未來科技嘅證據呢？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，我係 Professor Papa。大家喺熒幕上見到嘅神秘圖案絕對唔係改圖，佢係真實存在於埃及嘅古廟 The Great Temple of Abydos。呢座廟係由 Seti 一世建造，至今已經大約有3300年嘅歷史。喺古廟嘅雕刻之中，可以發現到幾個同現代嘅交通工具非常相似嘅圖案，佢哋分別係直升機、潛水艇、飛碟同埋飛機。因此有唔少超常現象學者認為呢一幅雕刻其實係一個時代錯誤遺物，佢係一個唔應該出現喺古代、超於當時科技嘅產物。咁究竟呢個都市傳說嘅真相係點樣嘅呢？Papa 睇到呢個都市傳說嘅第一個感覺就係點解又係埃及？我已經破解咗唔少古埃及嘅都市傳說，但係似乎呢班所謂嘅超常現象學者係有咁多古靈精怪嘅發現。言歸正傳， Papa 調查咗關於呢一座古廟嘅研究，我哋不妨先睇下呢個備受爭議嘅雕刻嘅完整外貌。只要對比翻古廟中嘅其他雕刻，就可以清楚見到呢啲圖案其實都係文字而唔係畫像。雖然古埃及嘅文字同中文一樣都係源自於象形文字，但係佢哋嘅文字大多數都係表音字，絕少好似中文咁樣作為表意嘅文字使用。所以將交通工具嘅圖案當作文字嚟雕刻係並唔尋常。Papa 深入調查呢個都市傳說之後，發現其實早在1997年，世界各地嘅專家就已經透過當時啱啱設立嘅 Ancient Egyptian Language Discussion List 討論過呢一個雕刻。唔少學者都對雕刻同超自然話題拉上關係不以為然，佢哋當時俾出咗一個非常可信嘅解答。Papa 首先要解釋下古埃及文字嘅閱讀方法，佢係打橫由上至下咁樣睇㗎。而每一位埃及嘅法老王都有多個官方稱號，其中一個稱號係叫做 Nebti， 書寫上係以一條眼鏡蛇同一隻禿鷹嚟表示。換句話講，相中嘅係法老王嘅稱號嚟嘅。咁點解佢會變咗直升機、潛水艇、飛船同飛機嘅圖案呢？考古學家認為起間廟嘅 Seti 一世原先係雕刻咗自己個名上去嚟歌頌自己，之後佢嘅繼任者，亦即係佢個仔 Ramesses 二世，用石膏之類嘅材料填平咗佢老豆個名，再冚咗自己個名上去。經過幾千年嘅歲月，啲填充材料甩晒，兩仔爺個名溝埋一齊，就變成咗奇怪嘅圖案啦。為咗解開謎團嘅真相， Papa 對佢哋個名進行咗詳細嘅研究。我哋睇下 Seti 一世喺其他地方冇俾佢個五翼仔整爛嘅雕刻。左邊呢個文字就係直升機嘅螺旋槳，潛水艇嘅圖案就只係一個手掌嚟㗎咋。下邊呢個好似飛機嘅都係字母之一，佢係一個人嘅手臂。所以法老王直升機嘅都市傳說都隨住我哋嘅破譯而水落石出，證實係純屬虛構。嚟緊我係會整更多嘅影片，希望大家可以訂閱我嘅頻道或者上 Facebook 俾個 like 啦。